好，今日第5日嚟玩呢個叫 Luigi 嘅斜坡車 Luigi。哦，耶！隔離就係樂天世界啦。你仲要轉彎呢，減慢速度啊！記住。就嚟到啦。好，玩第2次 Luigi 啦。今日都算有風，唔係好曬感覺。呢個係樂天樂園，樂天世界。好啦，2次都安全啦，平安無事。好，玩完個 Luigi，而家去逛商場。小火車。第5日嘅午餐，豬骨火鍋、豬骨湯好喎。豬骨湯最精彩係最後加個公仔麵，哇！即刻升華咗啦。好，就嚟呢度玩 Skywalk 啊！好，我哋等間就去呢度啦。
好，入去。認真㗎，冇啦。Please don't come out of this line, okay? 好，衝出去。玻璃嘢係Movie。哦，去嗰度啊？邊度啊？咧，去呢度啊，等間。邊度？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咩數字嚟嘅咧？呢啲數字唔知代表咩嘅咧？呢個唔覺得可以真係坐嘅。你影唔知啊？等我執翻啦，執翻啦，執翻啦，我出去出邊啦。啲小朋友夠創意啊，咁都揾到呢啲嘢玩下。好可惜呢度今日封咗啊，所以冇得去參觀啦。不過呢，會去個第二個景點度影相。好，我哋而家去呢度長林浦口影下啲打卡位。哇！打卡點啊！唔講你唔知，原來呢個係一個廁所嚟㗎，仲以為去咗荷蘭睇風車添。好，第5日嘅晚餐係食豬手，啲菜包住，好好食。